第6年啦。我哋終於可以去員工旅行啦！我哋今程旅行有蔡美，呢個咧 ，Harry， 係阿傑啊，蕭書 ，Jackie， 我都係收啊， Stephanie， 佢都係收啊， Woody， 基嘅，我屌！咁我哋今次嘅旅行地點咧就係呢個傳說中嘅 Welcome to Bali。我哋去巴厘島啊！我哋今日係3月3號夜晚，喺2月28號咧，我哋嘅巴厘係出現咗大水災嘅。冇錯，我哋有機會同埋我聽聞好似好多蛇地下你可以捉水蛇啊，唔使去動物園啊，周街都有。我哋今日仲有一個特別嘉賓會陪我哋一齊去。係，老闆起身啦！老闆起身啦！起身啦！起身啦！哇！屌佢練到好撚大隻喎而家。哇！會唔會同我哋一齊浮潛咧？同我哋一齊浮潛啦 ，ATV 啦，同你咯。你間房最大咯。點啊？算唔算？等一陣同我哋一齊上機啊！點喺度撫摸佢喺度？成碌豆咁，屌佢！佢唔係得同我哋一齊搭飛機嘅咩？佢同唔到你搭飛機啊！我同唔到你搭飛機啊！哎呀，你瞓陣先啦。咁我哋而家 check in 啊！阿伯吉啊，你識唔識講啊？阿格伯家，白痴！屌你老！行開啦！屌佢老母！唔好再打我！佢成日打我塊面啊！唔知做乜撚嘢。佢見到有瘡，佢想幫佢打爆佢。漢堡藥。哇！啱啱我哋發現呢個嘢可以帶相機喎。咁我諗住瞓咧。你冇人將呢剪咗詞擺喺個篋度。冇啊！最多件事就係我冇。佢都係有飛機杯嘅咋。但係其實冇嘢嘅，因為我試過擺智慧器喺佢行李箱入邊。唔係佢擺咗個 passport 喺台面，所以我就順手攞咗過嚟。大傻閪，收埋，佢就咁擺咗喺台面啦。袋好喎，冇人家唔撚見住我本 passport 咧。講笑啫呢度。真係。係要俾啲教訓佢。擺喺邊度？啊！擺喺台面咯就。係啊，即係要俾個教訓佢。如果唔起印嚟實下嘢。好似。隔離台都拍緊。你問緊啲 passport 陳情，我照讀。有啊喺度啊，攞晒啊。係嘅。咩啊？唔見咗咩？咩啊？係咪你哋啊？咩啊？係咪你哋啊？咩啊？ passport 係咩啊？冇搞過你 passport。俾翻我。冇搞過你 passport。咩啊？係咪？冇啊！真係冇啊！你咪邊度攞我哋 passport 啊？胡迪。冇攞你 passport 咩啊？冇攞你 passport 啊？俾翻我 passport。我冇攞你 passport。黐撚線邊個得人攞你 passport？我冇攞你 passport。你啲嘢唔好擺喺台面啦。我今次同大家一齊去旅行，我要好alert，因為我好驚大家突然間攞啲嘢。但係嗱，係咪佢唔啱先？擺喺台邊又真係惹人犯罪嘅。係咯，知唔知啊？重要嘢冇擺喺台面啊！佢哋喺度啊嘛，有個信任嘅人啊嘛。好啦，原諒你啦。咁你原唔原諒我？我唔會原諒我鬼佬。Go back to your country。而家係7點鐘，我哋已經到咗巴黎啦。哦，會再為你啫。哇，巴黎好天！哇！出到嚟呢度哇，熱到傻黐線！呢度睇緊溫度大概真係30度嚟緊啊！哇！我哋要坐呢架車啊，好大啊，中學校巴咁款啊！呢架嘢。你睇佢。好攰啊，好眼瞓啊。佢啊，黑眼圈都出晒嚟啦！我靠 ！Close the door。OK，Woody go drive。OK。啊，坐車頭嘅呢？耶！師兄你碌棍好撚大碌喎！喂，Woody，咁長嘅你碌棍，我似人形啊嘛！你點解攬住自己碌棍啊？好撚親密。佢碌棍金光閃閃喎，Woody。真係長撚個馬撚啊！屌！嗰啲龍頭棍嚟喎。我以為你喐緊啊！
好爽啊！我哋而家喺導覽車上面啊！哇，呢邊係海咧，哇！呢度係冇窗啊！大家睇下呢度，可以直接跌個人落去噶。咩羊啊？呢個係大西洋。都係太平洋。太平洋喺呢邊咩？等陣先，我袋就係跌出去啦。哇！好啦。各位，我哋而家嚟到我哋今個行程嘅第一個旅行嘅地點啊！咁可以睇到啦，有水啦，有海水啦，有浪啦，同埋有伸出雙手影相嘅大媽嘅。哎呀，佢縮尾縮埋㗎嘛！哇，好鬼靚喎！呢度啲自然景觀呢度，介乎呢一線天嗰啲之間嘅喎，一線包。哇，5塊錢一張啊！影唔影張？點解啊？點解唔影啊？有你幫我影個賓年，我好難分定。呢度拍晒手啊！哇！喂，你影我鏡頭，你影我鏡頭。Step 橫年，永不落空。呢邊喺度影相啊，嗰邊休息緊。又影人個波，好靚喎呢度。我唯一後悔人哋嗰度有飛機場。你可以攞你嘅飛機出嚟。你成日諗唔到點樣拍就懟落個啫度啦，我點樣剪啦？去到後期。我冇懟過，我懟過一次喎。嚇，真係㗎？係啊。都係我，冇意思。哇！我哋嚟食飯啦！有食啊！呢度好似有嗰啲紅啤啤喎。碗紅啊！有碗紅喎。好靚喎！哇！你好啊，Lua，你中意 Woody 啊 Lua。哦，揀就飲呢啲啊！飲嗰啲屎啊！呢度係本身行程冇嘅嘢啊！我諗呢個咧就係好似大陸嗰啲旅行團推銷我哋買嘢嘅地方啦。一定係啦 ！Oh my god！ So here we have special coffee. This one for Luwak coffee. 1 cup 50,000 rupiah. All this for free tester, but for small cups. 幾錢啊？飲咖啡㗎啦呢度，俾人哋呃咗嚟呢度買咖啡豆啊！係啊！正啊！中意。點啊？落唔落答好我哋 ？Maybe I bring you tester first for now. OK，Thank you so much。神奇嘅水魚環節啦，15萬一杯咖啡，屌你老母！即係佢買豆啊，係嘛？我係買一杯飲啊，呢個。無論佢係15萬定係50萬，都係貴到傻閪咯！咁樣一杯咖啡，陳總啊，今時今日咁嘅身價都覺得唔抵啊！搶啊！重點係咩？你攞7多蚊啊！知唔知阿傑啊？係啊，邊有咁樣衰啊？阿傑，俾唔俾佢睇下？呢度好多蚊啊！ The number is from here. 哦 1, 2, 3, 4, 5. Let's try，好特別喎啲顏色。哇！甜到閪咁啊！呢杯哇，甜到閪咁啊！喂，甜到閪啊！試下飲嚟。嗰啲茶嚟好似係。點啊？啲茶先。唔係咁，佢都係俾啲嘢。係啊，俾我哋試下嘅，其實係招待係啊。但係我哋呢度結總好似有啲心水喎。咩話？佢哋扮緊商討買邊一個啦，而家 action 啊！你哋應該要行去嗰度睇啲豆。問一問佢價錢咯。咩價錢先？係啊係啊如果佢係 fair 嘅，咪買啦。係啊！依家阿傑咧就扮緊帶個阿姐姐咧去扮睇。哦。 This one avocado with sugar 呀。200,000 rupiah. 92蚊啊！92蚊。我係想買豆嘅，我唔係想買呢個咧，呢個咧。 The avocado coffee, do you have bean? No, beans only Luwak coffee. 哦，Luwak coffee，thank you so much，thank you。好撚勁，我直接走喎，好撚勁佢哋。最後水魚大軍成功撤退，無人傷亡。而家去邊啊？我哋而家去一個廟，有馬騮嘅，跟住叫我哋除晒所有飾物啊、閃靈靈嘅嘢啊，太陽眼鏡都唔俾戴，電話咧都要擺翻入袋，因為佢哋會搶，好有可能啊！如果佢真係搶我啲嘅話咧，好有可能我喺呢個 trip 要殺身。我冇見到有任何馬騮住，我見唔到。誒，後面咪有隻咯，呢度啊！OK。啱啱有外國友人提醒我哋，我抽我的 monkey， 應該真係好撚狼死佢。抽我的 monkey， 抽我的 monkey， 我抽我的 monkey。哇！呢度真係一望無際喎。哇！我有番薯喺呢度。喂，大佬，呢度有海啊！
呢度有海啊，雪雪。陣間再睇翻我要先啦。下海係咪？我有海。哇！你睇，哇！哦，我明導遊攞棍做乜嘢啦？右邊咯，睇住右邊啊！哇哇哇！我扮冇事拗痕喎。導遊攞粒棍就係為咗防止佢啊！就喺隔離㗎，好近啊，同佢哋嘅距離。哦，偷走咗啦！哦，bad boy，邊個㗎？你冇？有客㗎？係啊。繼續行啦。如果唔係你就所有嘢都俾人攞晒。係啊，好啦，恐怖呢個地方。你佢哋捉你，你又好手高啊！呢個係一個冇法律規管嘅地方。係啊。女士們覺得如何？女士們？呢啲體驗一次就可以嘅。但好靚啊，佢嘅，好靚。啲海好靚。呢度嘅盜竊情況好嚴重喎。係啊。嚟啊嚟啊！嚟啊！小偷小偷。 Watch out! Watch out! Your glasses. Very danger! Very danger! 咁嗰度就係個表演場。What the fuck？ 冇緊嘢啊！冇緊嘢啊！哇 ！Finish 啦！Finish 啦！一秒射咗，同狗夫一樣。呢個地方所有人都係攞翻啊！想攞翻想攞翻嘅，係啊冇啊！嗱呢邊又喺度揾大戰緊眼鏡啊！入邊嗰個咧，入邊喺邊啊？喺邊啊？係啦，喺呢度啊！有冇心諗揾佢副眼鏡啦？啊！即係呢個地方唔好戴眼鏡啊嚇！冇啦，又俾人偷咗啦！又俾人偷咗啦！冇啦！水魚啦，哇！舐緊喎，舐緊喎。係啊，佢哋好啊。呢度除咗馬騮之外咧，景色都係好靚啊！大家睇下，哇！所以其實都值得嚟㗎呢度。Room 2啊，Room 2啊！哇！呢個係我哋嘅客廳，好大啊！哇！出面泳池，哇！即係一間有 bathtub 啊？係啊，5間房啊，所以我哋可以猜㗎。哇！ natural 喎，呢間更加別針。我已經帶咗好多嗰啲浴衣俾你哋，唔好同我搶。我好期待睇到 Stephanie 抽唔到呢間房嘅樣。 Have a nice day. Thank you so much。拜拜。猜房環節已經開始咗啦。呢個就係1號房間。等陣先啊，我入去影啦。開飯。面啊！喂！呢間咧就係1號房啦。佢嘅特色就係冇特色啊。嚟到第2號啦，2號房咧就係比較搶手嘅單人床啊。咁聽聞咧，好多人而家都想要單人床。跟住嚟到3號房啊，咁呢間房就係一間房嚟嘅。我真係好期待睇到佢抽唔到個樣啊！唔會俾呢間房佢。係啊。呢間房咧就係有出面有個戶外嘅浴缸嘅。係啦，就係啱啱大家睇到嗰個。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係必抽呢一間房㗎啦。總之猜贏咗就一定係呢間㗎。係啦。呢度好靚啊！呢個係狗虎沖涼房。呢度係我間房。要咧，我哋按摩嘅話，佢係會喺我哋間房度幫我哋按嘅。大哥係狗虎啊！你按。爆剪刀。4號。你1號同埋你2號咪咯？耶！大家開心。咁你就係5號啦。好啊。喂 Stephanie。係。 500萬 PR。早晨啊，今日係咩景環啊？而家呢個係凌晨4點鐘，我哋嚟到呢個巴道爾火山嘅山腳。你係咪當地導遊啊？請問？我係當地爭啲嘔，啱啱咧坐車過嚟嘅時候咧，屌你老味嗰啲路啊，9彎18拐，嘔撚到撲街啊爭啲。我哋今日嚟咧，其實係要搭吉普車上去火山度睇日出嘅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點解我哋少咗個人咧？有條戇鳩啊，好執着，佢一定要親身去感受。我一定要行上去。我要感受呢片土地啊！好啦，正式進入咗山嘅部分啦。一開始咧，條路都係比較斜嘅，希望我嘅體力可以捱到上去。點解會想嚟行山咧？
係因為自從上年花年啊，同一份因為感受到嗰個大自然嗰種震撼嘅感官。睇到啲風景嘅時候咧，我哋人嘅嗰個壓力啊，全部都變得好咗。有一個寧靜嘅時間，俾到自己去反思自己。所以今次我都好堅持。就算佢哋唔陪我都好，我都要嚟呢個自己行火山。係。所以咧，結論就係虎仔去咗行山嘅，佢行上去，我哋係搭吉普車上去。冇錯，你哋而家係 Airbnb 啦。咁樣坐啊！好興奮！我陣間要。我咁樣。件衫啊！我咁樣坐。呢一邊就係呢一個嘅 Stephanie 同埋 Woody。我都就嚟嘔啦，完全冇諗過今次係會暈撚到撲街㗎。好撚想嘔啊！我哋而家上車啦，一係。我哋嘅車。Sorry，where is our car？ 哇！我哋架車。就快俾人拋低。操你媽！我車呢 ？Sorry，where is our car？ 啊，冇人理我嘅，冇人理我嘅。冇卡。睇嚟我哋要喺度留低。冇玩卡。冇揾卡。我哋係紅色架嘛 ？OK。Yeah。OK。Yeah， sure。我屌你老母！等陣先，喂屌跌啦！OK。我有暖氈啊，冚被啊！屌你老母，好撚凍啊！你冚多啲啦。而家準備出發水。而家進入山嘅道路喎。係啊，因為前面咧全部都係唔係路啊。屌你老味！我哋有 ATV。我哋有 ATV 嘅 Happy Birthday to me。我好撚乾啊，對唔住啊大家。睇到呢個畫面係咩啊？我唔好意思啊，舅父，你睇下點剪啊！我真係唔知可以點拍，我真係擘唔開隻眼。大家睇咧，我哋條路係斜到咁樣嘅，係啊，好斜，可能影唔到嘅幾斜，但係接近係45度㗎啦。但係起碼唔會暈先咯。可能因為我哋喺車入邊。我哋喺車出邊，我哋而家喺車出邊，所以就唔會暈車。望出車。我哋而家到呢個山頂啦，我哋要等1小時15分鐘先可以睇到日出。嗰度就有日出。係，好係睇唔到嘅。啊，臨日出咧就喺度影下相，佢而家影噶啦。而家有咩影啊？哇，好搖啊！問我都唔知。大家估下畫面入邊有幾多個當地人？我見到4個。 4個，我都估係4個。而家同大家解釋下咩狀況先，因為咧幫我哋影相嗰位導遊咧，佢叫我哋 hold 住咧，但係又唔同我哋講幾時影喎，咁一路 hold 啦，我哋係長達差唔多有30秒冇眨過眼嘅，於是乎咧，海明而家咧副 con 都甩埋出嚟，我冇試過甩 con 啊，知唔知啊？處理緊甩 con 嘅問題。我戴 con 咁多年，係啊，日出都未有啊，為咗影個夜晚唔知影乜嘢咧，佢連個 con 都甩埋出嚟。香港早晨，我係你嘅特派記者韓采薇。而家係2026年嘅3月6號嘅星期幾啊？呢一度係已經日出咗㗎啦，嗰度見唔見到黃色嗰度出晒啦，出晒事啦！我哋呢度有我哋市民李先生，你覺得今日嘅行程點樣呢？都唔知咁早起身做乜？我想問，即係你覺得我哋個火山口喺邊度呢？火山口呢度。個火山口咧係一個鄭姓嘅市民嘅鼻上面。哇！我終於見到火山啦，係有煙嘅火山啊 ，so good！但係今次睇唔到日出，屌！我係中意呢個火山多過個日出。OK， 就呢度啦，唔繼續行啦，唔繼續行啦，就呢度啦，我就喺呢度唞啦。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片嚟㗎，屌！喂，個月亮仲清晰啲喎。係啊，耶！有太陽啦！咩啊？有太陽。後邊嗰啲人幾失望，直接瞓咗啦。我好想去訪問佢哋。現場可以見到啲觀眾完全係扁晒嘴，毫無心機㗎。例如前面呢兩位女士係完全閪冧嘅表情，佢哋喺度心諗做乜撚嘢咁樣㗎。我哋而家係等月亮走多過日出㗎。早晨，瞓得好唔好啊？而家起身啊，瞓得好好，瞓得幾冧嘅。咁你話你每晚都瞓得好好，係冇時間瞓。你瞓得好唔好啊？
煙霧感應器，我真係人跑啊！晚3點半鐘，突然間屌老母用個打落啲核彈炸過嚟黐緊線，原來係個煙霧感應器無啦啦響咗，你全部都聽唔到啊！聽唔到啊！唔係，其實你一閂埋個玻璃門咧，聽唔到嘢㗎，真係。你哋兩個喺房度搏嘢，大家都唔知嘅。如果我哋聽晚3點半都係咁樣，屌老母直接我哋兩個去一間房。嚇？係啊，大家落廁所買撚咗。點解唔撚俾翻嘢我哋喎？我哋老味拍緊嘢啊！唉，就咁啦，食完早餐之後去浮潛啦，拜拜。Let's go！嗨，我哋準備出發啦，去浮潛啦。我哋去睇咩福啊？曼德拉，海底蝙蝠啊，好刺激啊！我哋而家坐船頭啊，好撚餓啊！薇姐今日沒有化妝啊？係啊，後邊興唔興奮啊？後邊好興奮啊！只有一個人興奮啊！小酸咧，小酸去邊啊？小酸去咗邊啊？小酸咧，陣間拍啲好靚畫面俾大家睇，陣間見，拜拜。拜拜。佢動咗第三，佢咁樣支撐住咧，佢先唔會跌落嚟。我係呢度唯一一個咧唔識游水嘅人，即係呢度咧好大好廣啊嘛，所以其實我望出面咧，我係突然間有少少驚喎。係嘛？真係有少少。我即係我覺得我蘇花見到最靚嘅海真係西貢啦，呢個係西貢啊，其實西貢啊出面咧。咁啊大分別咯！哇！我哋已經到我哋浮潛點啦，睇下哦。好啦，啱啱到啦，已經講解完啦。我哋而家準備着裝啦，我哋而家空手咗啦。厚吸厚呼喎！你講一次，頭先發生咩事？我一上嚟，我同 Sam 問你講唔好落去，好大浪啊！黐線，呢個人，佢咁啊，你真係太大浪啦，好得人驚我頭先啊！落咗去咧，大概有10秒，我即刻選擇我翻嚟，我即刻游翻嚟。我游翻嚟嗰陣咧，我係用盡我畢生嘅力。我連尿都未屙得黐。呢個咧係有救護牌嘅 Rudy，唞唔到氣，唞唔到，因為太大浪，係咁入水啊！好緊張，所以你咧就會慣咗用個鼻咧，其實用到嘅，但係佢唞氣咧唞得好辛苦，係啊變相你個心跳咧就會唔夠啊，因為啲氣唔夠啦。我喺下邊度睇架船咧，係啊架船係咁係啊，上下好撚癲啊！我游近架船嘅時候，我爭啲以為個船個浪咁樣咧會嘭埋嚟，我喺個響即船，我覺得我好驚，唔知點解有種感覺係游唔翻嚟㗎。係啊，頭先游咗好耐先游到翻嚟啊！你睇到啲乜嘢？你有冇睇到啲乜嘢？捉喺度撲街啊！令我傷亡最大嗰個位係突然間搲埋嚟，扯落去，好攰！我第一次浮潛。下邊有嘢睇嘅，咁大隻嘅魚毛，有啲叫咩啊？透抽。我哋叫嗰啲叫咩名啊？飲水。大浪係咁正常㗎。Sorry, hello, is it normal? The wave is normal? No. 佢哋去咗邊啊？佢哋俾啲浪掩埋咗。着捉佢嘅。阿妹，有冇事？拍攝都有困難啊！拍攝都仆街啊！薇姐個罩咧，薇姐。你嗰條管咧？嗰條管喺邊啊？嗱，而家咧，我哋好似咧係要急速撤退嘅，因為咧實在太大浪啦，連教練都翻咗嚟啦。我相信咧，佢而家叫我哋走啦。太大浪啦！你覺佢唔恐怖咩？太大浪啊！喂，薇姐。我呢個係危險意識添，你冇啊？恐怖啊！薇姐，就知啊，薇姐。好暈啊！你點解唔見咗條管㗎？冇啊，薇姐，你等我啦。我哋咪仲有啲團友未上翻嚟啊！連個教練都形勢非常之嚴重，佢咪要湊人翻嚟啊Anyone missing?？Eight. Only two. You need eight. Okay.